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Top Deck 遊戲王 Channel 啊！今日要我哋睇嘅比賽係5月24號嘅 Top Deck 遊戲王常規賽啦。咁今場比賽呢，總共有14個人參加嘅。咁最多人用嘅卡組係呢個 Killer Toon 啦。而決賽呢，就係由呢個星神烙印打呢個烙印嘅。咁我哋嚟睇下佢哋兩邊嘅 deck list 先啦。咁先睇草用嘅呢個40 deck 烙印啦。咁佢個卡組入面呢，就打咗3個天底啦、3個氣焰啦、3個8之聖女啦。咁個戰術咧就係去揾呢個8阿不斯，然後做呢個8星同步嘅，咁去擴大個資源啦，同埋喺對手廳都會有增幅資源嘅能力啦。咁中場咧都係做斷序啊，加 TFTV 呢啲蓋幾個嘅陣啦。咁喺現行環境嚟講係一個唔錯嘅 beat deck 啦。咁喺打 Killer Toon 嚟講咧都係比較優勢嘅，所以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其實呢個卡組咁因為臨近呢個 WCQ 啦，佢係冇公佈呢個 side deck 嘅。咁我哋去睇一睇另一位選手嘅卡組先啦。咁再睇撚用嘅呢個星神烙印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構築咧係比較舊式嗰種構築嚟嘅，可能係上年11月左右嗰啲構築啦。咁60烙印對比40烙印有咩好處咧？咁就係多咗啲卡位去落一啲大牌啊，例如3戰號啊、3戰之財嗰啲啦。咁可以增加呢個後手大牌連打嘅狀況嘅。咁一樣啦，佢冇公佈呢個 side deck 嘅，咁因為係臨近呢個 WCQ 啦，咁佢就冇公佈啦。咁我哋直接去睇呢個比賽嘅片段先。咁今日呢條片呢就會比較長少少嘅，因為呢兩邊都係烙印啦，咁戰線會拉得比較長嘅。咁 Game 1左手邊草做先攻啦，咁就第一步直接通召呢個阿貝爾啊，檢索 TFTV。咁呢，佢唔執烙印融合呢，應該係手牌有8阿不斯呢，諗住做同步向嘅展開噶啦。係啦，咁呢度8阿不斯嗌效果啊，對呢個聖行龍特召出嚟嗌效果中咗一個鳥之啦。咁呢度應該係俾對面就咁抽1呢，就跳多個8之聖女呢，就過廳噶啦。係啦，咁呢度蓋埋個 TFTV 啦，應該係。咁 M face 呢，聖行龍啊，再執多個 TFTV 啊，咁隨即刻開埋啊。咁一嘢炸落去個阿貝爾度啦。咁我覺得好少少嘅，其實應該要炸爆個阿不斯嘅。咁點解呢？因為現行嚟講呢，你知道對面係烙印嘅話呢，其實呢，中超融合嘅機會係大嘅。咁留低個阿不斯喺場上呢，會有個少少嘅隱患啦。咁呢邊烙印龍呢，貼多個斷序呢，就過廳啦。咁去翻右邊懶嘅回合啊。咁懶呢，第一步就開個黑衣龍啦，就堆斷序抽1先嘅，睇下有咩牌過啦。咁呢度直接通召個道化呢，嗌效果啊，就檢出一個烙印魔陷呢，咁就執咗呢個 TFTV 啦，咁方便佢呢個突破嘅，係啦。咁呢度特召呢個8之聖女啦，對面都係冇嘢做嘅。咁呢度開氣焰啦，咁就蘇手牌原版阿不斯，咁就掉咗個灰燼雷落去啦，咁執咗個基特嘅。咁呢度開幕啦，就掉基特呢，出咗個引導聖女。咁引導聖女同基特就可以 C1、C2 排連鎖啦，咁就 C1 就堆帽啦， C2 就復活嘅。咁呢邊呢，阿草呢就連鎖3啊，開呢個8之聖女效果啊，就掟出咗個原版阿不斯啦。咁呢度處理啦 ，C2 再跳咗個阿不斯啦，然後 C1 呢就堆個烙印融合嘅，因為冇地已經有斷序啦嘛，係啦。咁呢邊呢，就其實我覺得啦，唔應該開個阿不斯效果嘅，咁因為你都知對面有TFTV 啦，咁同埋又俾佢堆多個8龍落去呢，自己又蝕咗個 hand。咁呢度都係 show 翻個，雖然佢掉係基特啦，咁但係 show 翻個8之聖女呢都冇效果噶啦。係啦，咁呢度仲要俾人吹走埋個斷序。咁呢度斷序回收呢個烙印融合啦，開烙印融合啊，就堆咗呢個星神嘅享受啦，同埋呢個8阿不斯啊，有個排連鎖啊 ，C1 融合啊 ，C2 就蓋一個 ，C2 蓋一個咧就蓋咗呢個計刀星神。咁 C1 咧就除外原版阿不斯同埋呢個新版阿不斯出咗呢個槍管龍啊。咁槍管龍就對象呢個烙印龍同埋呢個蓋卡啦。咁蓋卡咧其實都估到啦，係 TFTV 嚟噶嘛。咁呢度 TFTV 堆咗個烙印龍就炸咗對面個引導聖女嘅。咁呢度開計刀星神啦，咁就執一個星神怪獸嘅。咁如果有對手場上有怪獸嘅話，可以做一次魔法師或者龍族嘅融合召喚啦。咁執咗呢度執咗個炮手啦，係啦。咁呢度
冇做融合嘅係，咁呢度開白阿不斯效果啦，就堆咗呢個灰燼龍啦，咁嗌效果再掟出一個，呢度應該出呢個教導聖女啦，咁就執多個 TFTV 嘅，係啊，咁呢度連鎖呢個炮手效果做一次魔法師同龍族嘅融合啊，咁呢度合咗個聖物龍嘅騎士啊，咁有呢個封鎖龍族同埋魔法使嘅效果嘅能力啊，咁就執咗個 TFTV 啦，咁呢度。係啦，咁左手邊都執牌噶啦，其實因為都唔夠個聖物龍騎士打噶啦，係啦，咁而家就入呢個 Game 2噶啦噃。好啦，咁嚟到 Game 2啦，咁睇下草草可唔可以攞翻呢鋪啦。咁啊，草草再次攞到呢個先攻啦，一樣通知個道化嗌效果啊，執咗呢個氣焰啦。咁佢係應該係想做呢個巴不斯嘅展開嘅，咁開氣焰啊。咁就展示手牌白之聖女咧，就堆咗呢個黑煙龍啊，咁就執呢個白不斯啦。係啦，咁白不斯效果啊，堆個聖行龍啦，咁啊特照嗌效果再掟出多一個嘅。咁呢度應該都係出翻個白之聖女啦。咁白之聖女咧再嗌效果啊，出埋個軒轅雙劍師啊。係啦，咁可以。令到個展開會多一 pair 同步去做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出呢個黑龍啦，咁黑龍嗌效果啊，咁就掟出一個阿不斯名嘅怪獸啊，咁就出咗引導聖女咧。咁呢度排連鎖 C1、C2 啊，咁 C2咧就復活呢個白之聖女啦，咁就 C1就堆一個嘅。咁呢度就堆咗個鐵獸鳥啊，咁呢個怪波啦，係啦。咁呢度。白之聖女同阿貝爾就仲會同步啦，出咗呢個三英雙劍師啦。咁引導聖女就拉多個白阿不斯啦，跟住呢度有黑之聖女跳埋出嚟合個冰劍龍嘅，係啦。咁呢度蓋多個啦，咁準備入呢個 End Phase 啊，相信係啦。咁就黑之聖女，哦唔係個防就冇黑之聖女嘅，係啦。動作都比較快啊，兩邊。係啦，好，終於入 End Phase 啦。咁呢個聖行龍嗌效果啊，咁就攞多個啦，攞多個 TFTV， 跟住白之聖女咧，睇下回唔回手啦。對面都幫佢玩埋啦，哦，係啦，幫佢翻埋隻黑龍翻嚟添，係啦。咁呢度 TFTV 啦，對象呢個黑之聖女炸咗出呢個落印龍啊。咁落印龍嗌效果啊，都係蓋個斷罪噶啦。正如我前面所講呢，而家落印都係做呢啲台嘅 TFTV 加個斷罪係夠贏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右手邊懶回合啊，法拉展示呢個天底啦。咁呢度其實有少少縮規嘅，佢呢度連鎖開咗 TFTV 炸個對面個落印聖女咧，咁其實唔得嘅，因為你法拉咗呢，其實你都唔可以跟清嘅。係啊，咁呢度再連鎖呢個黑龍效果啦，咁跳咗個鐵獸雀出嚟啊！咁呢度引導聖女就爆咗啦。咁呢度天底堆咗個落印龍啊，咁應該都係執阿不斯啫。係啦，咁其實懶呢邊嘅閪應該唔係好勁嘅，因為佢第一步要開天底嘅話咧，佢都少咗好多嘢。咁呢度再開黑龍效果啊，吹多個啦，咁就吹個斷罪中咗個雀仔個卡嘅。係啦，咁呢度白阿不斯效果啊。咁就特照啦，咁就中咗增值之啊，但係有帽子去做對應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堆多個灰燼啦，咁呢度白阿不斯落嚟咧，再嗌效果拉多個嘅，咁應該中斷罪噶啦，係啦。咁直接砍爆啊！咁就回咗個落印龍啦，同埋呢個聖行龍啦。咁去翻 End Phase 啦，咁就灰燼龍嗌效果啊，就掟出一個教導名嘅，咁就出到呢個引導聖女啦。咁引導聖女嗌效果啊，咁見到左手邊其實有灰流嘅。咁呢度堆咗個嚴攻啦，基特啊，基特再復活多一個，又 show 咗呢個白阿不斯啊。咁呢個落印龍咧都係中咗個灰流啊，咁應該無力回天噶啦，收翻個法拉加兩個唔知咩嚟噶嘛，係啦。咁直接執牌啊，咁入 Game 3嘅啦噃。好啦，咁 Game 3咧由呢邊右邊啊懶啊做先攻啊，
睇下有咩展開啦。咁就 Zoreface 就棄焰啦，掉呢個白之聖女對個黑煙龍，又檢索呢、白龍烙印啊，白阿不斯啊，我哋俗稱。咁對聖行龍特照嗌效果啊，拉多個嘅。係啦，睇就拉咗 deck 嗰個白聖女啦。咁呢度通召呢個軒轅雙勁之，又合咗呢個黑龍。咁黑龍嗌效果啊 ，O game 自己啊就跳多個，咁就跳引導聖女啦。咁就呢度排連鎖啊 ，C1、C2 啊 ，C2 就復活啊 ，C1 就堆霧啊，啱啱都見過啦。係啦，咁就 show 咗白之聖女啦。咁就堆咗個炎弓嘅，咁再炎弓再拉多個攞嚟合上嚟做同步啊，合呢個三英啦。係啦，出咗三英雙劍師啊，咁就 C1、C2 啊 ，C2 就復活啊 ，C1 啊就攞多個，攞個黑之聖女啊。咁同頭先嗰鋪嘅展開都係一樣嘅。咁我估對最尾咧，佢都係出個冰劍龍咧，然後準備過香噶啦。咁呢個黑之聖女係咪啊？哦，應該係啊，應該得呢個啫嘛，其實係啦。咁黑之聖女跳出嚟啦，咁啊嗌效果做融合，咁啊合咗個冰劍龍。係啦，開多個，咁完兵啦，應該入 End Phase 啊，攞翻個白之聖女啦，跟住聖行龍效果執多個 TFTV 啊，咁呢度咧炸我估啦，炸邊個咧？炸黑之聖女，係啦，咁對落印龍啦，咁一樣啊，再開多個啊，咁呢度好大機會都係斷罪嚟嘅，其實，佢蓋咗個開幕添喎。咁到底另外一張暗牌咩呢？係啦，咁呢度執翻個黑之聖女，咁過 turn 啦。咁嚟到阿草回合，哇！見到佢有兩個超融合啦已經，再加羽毛草。係啦，咁呢度開羽毛草啦，連鎖開幕，掉咗個黑之聖女，咁跳咗阿貝爾，咁都霸埋，真係斷罪嚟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就執一個啦，阿貝爾。咁呢度執個烙印融合攞嚟下槍做反打嘅，如果仲有下個回合嘅話，係啦，仲見到結抗添啊，開埋個結抗，咁留剩個冰劍龍啦，係啦，咁嚟到冰 Phase 2啊，跳呢個阿貝爾啊，嗌效果執一個啦，咁佢呢度執咗氣焰啊。咁佢直接開超融合啊，咁就掉氣焰執咗出咗呢個冰劍龍啦。咁呢邊咧，阿懶懶就選擇開個冰劍龍效果嘅。咁其實我玩咧，我就應該唔會開嘅，因為個八星咧俾人炸咗咧，係會有個 dead 出效果噶嘛。咁其實可以避免呢個情況啦。而且墓地嗰個氣焰咧，對面都唔會執翻嘅，因為冇融合怪跌過落粉啊。咁導致如果可能真係有第二張超融合咧，對面會冇 cost 用嘅。咁但係因為開咗個炸卡效果，就有呢個情況。咁呢邊黑之聖女回收啦，氣焰回收啦，係啦，去邊跌牌啊！咁呢度斷罪開埋嗌效果啦，攞翻個 TFTV 啦。咁個資源量咧都碾壓對面噶啦，咁啱啱見到咧個後場應該 TFTV 同埋超融合嚟嘅，係啦，咁呢度直接開佢個黑龍咧就冇翻嚟嘅，咁但係佢哋就 agree 咗啦，咁就當特拉咗個，跟住女仔除外，係啦，咁就俾個黑龍翻嚟啦。咁呢邊炸咗個白之聖女啦，直接開烙印融合啊，一樣堆個白阿不斯啦，加響手啊 ，C1、C2 啊 ，C2 就蓋卡啊 ，C1 咧就融合。咁呢邊都係打兩個後場嘅啫，相信。咁其實咧，如果玩得好咧，撚咧呢邊都估到咧，其實對面個後場係超融合嚟嘅。係啦，一樣啦，炸烙印龍加個蓋卡啦，咁佢呢邊好似點中個TFTV 啦。咁就揀死蘇效果係蘇咗個冰劍龍啊！咁呢邊右邊就連鎖呢個黑龍效果啦，就拉翻個冰劍龍啦。咁其實咧係唔得嘅，因為淨可以拉4星或者樓下嘅。
咁呢個係縮規嚟㗎啦。咁但係左手邊俾佢通過啦，係啦。咁呢邊就炸咗個落印龍啦，加個後場嘅，係啦。咁呢度開呢個羅喉星神啦，堆咗個橙龍加個白枝聖女，又出咗個星神爪龍啦。咁 C1 C2 啊，咁就 C1 回收增值 G 啊，C 就蓋多個，然後炸魔冚嘅。咁呢度開埋個超融合啦，咁掉咗氣焰啦，咁就合兩個嘅。呢度合咗個冰劍龍加個槍鼓龍咧，出咗呢個聖行龍啦。係啦，咁聖行龍咧就可以使多兩個嘅。咁呢度橙龍蓋咗個計刀星神啦，咁使執翻個增值 G 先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聖行龍咧就使兩個啦，就使咗個落印龍加個橙龍嘅。咁呢度計刀星神啊，咁呢度執完咧，其實可以直接融合嘅，佢就冇選擇融合啦。咁呢度就通照個黑之聖女啦，咁就嗌效果融合嘅。咁咧就我覺得嘥咗個融合啦，雖然佢可能都冇咩展開做啦。咁其實佢啱啱回收增值 G 咧，回收其他嘢可能勁少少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呢度蓋多個下手，蓋咗個陷阱啊！咁呢度聖物龍騎咧就拉咗個槍管龍翻嚟啦，使翻個享受翻去嘅。咁呢個白枝聖女回收，再加呢個黑龍翻嚟啦，佢終於記得啦，係啦。咁呢度過槍噶咯噃，咁呢度抽一啦，抽中啲咩咧？抽中個黑龍啊，黑衣龍啊，黑衣龍嗌效果啊，堆個氣焰就使翻入 deck，抽一抽咩咧？抽呢個阿貝爾喎，超級勁！咁呢阿貝爾嗌效果啊，就檢索呢個TFTV 啦，咁睇下有冇機會啦，係啦。咁呢度直接炸落個黑龍度啦，咁就堆個黑龍。咁呢個黑龍連鎖啊，咁就炸個聖行龍啦。咁呢度再連鎖呢個星神嗰個陷阱啊，咁勾咗個白枝聖女加個卡啦。咁呢度就處理連鎖啊，就炸咗個黑龍啦。咁呢度3500攻打落3000度啊，3900啊，所以咁呢度阿貝爾打黑之聖女啦，係啦。咁呢邊使翻兩個，使咗槍龍翻去。咁呢度黑之聖女嗌效果回收啦。咁其實個增值 G 真係冇咩用，你見到佢都冇掉過出嚟啊，其實。係啦，咁呢度開黑龍效果啦，使冰劍龍加個阿貝爾翻去嘅。咁佢呢度咧，其實遊戲目標咧得一個嘅，就係突破呢個3500全抗啦。咁有兩個方法嘅，一係自己都出翻個3500全抗啦，一係咧就清除雙方無地嘅呢個白枝聖女嘅。咁佢上一turn已經做緊呢樣嘢㗎啦，你可以見到佢優先勾咗對面個白枝聖女先啦，然後咧佢就開始諗辦法整走啲自己啲聖女名嘅。咁咧，佢個墳咧應該會有個白枝聖女啦。咁要整走咧，都係開白枝落印啦，令到佢 out game 啦。咁去解除呢個對面全抗嘅效果嘅，係啦。咁呢度開白枝落印出落印龍啦，咁就落印龍嗌效果出埋個神炎龍啦。咁掉多個 hand 咧，就拉埋個冰劍龍出嚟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對面草隻全抗龍咧應該係冇全抗噶啦已經，咁呢度開冰劍龍效果啦，勾咗對面啦，咁咧就觸發呢個阿貝爾啦，中埋帽子，係啦，咁呢度加多少少，加多隻獸就過到啦，係啦，咁特照埋個教導聖女，咁就過埋啦，係啦，咁恭喜阿懶懶贏得今場比賽啊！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啦，咁我哋鋪頭咧每逢星期日咧4點咧喺長沙灣天悅廣場109號鋪咧都會有呢個瑞士輪嘅常規比賽嘅，咁想過嚟磨練下技術或者去玩下嘅朋友咧都可以過嚟一齊參加㗎，咁咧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